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河遊記。今日咧去到茶果嶺公園啊！呢個公園咧就係開咗1年幾嘅啫，好新嘅。咁嚟呢度咧最好嘅方法咧就係搭巴士去到麗港城，即係對面啦，嗰個麗港公園附近落車。咁跟住咧過條馬路咧就好快嚟到噶啦。咁啊建議唔好搭地鐵啦。如果地鐵咧要由觀塘站行過嚟咧就好遠嘅，咁就搭翻巴士啦。咁呢度咧有個簡略介紹嘅，原來咧有5個遊戲區嘅。呢邊咧就有洗手間，如果係想去咧就建議去咗先啦，咪陣間一路上去咧就冇洗手間噶啦。咁呢度咧有一個滑梯大道咧有5層咁多噶，係可以一路上落嚟嘅。咁陣間上咗去咧就可以上翻落嚟啦。咁入到嚟，首先最吸引嘅就係呢個城網啦。咁呢度行呢，嗱仲有挑戰噶，要踩過啲會搖下嘅嘢先過到去噶。咁嗰邊呢，而家就擠滿晒人啦，因為今日係星期日下晝嚟嘅，所以比較多啲人。咁嚟呢度玩呢，最緊要有耐性啦，同埋注意安全啦，唔好踩親咯。咁呢度呢，就可以上到個城網嘅，好刺激噶。咁上咗去咧就一路行過去啦，一路行過對面，對面咧又有垂滑梯去落翻嚟嘅。咁就有個位咧可以玩水嘅。咁咧小朋友咧就最好咧着啲涼鞋啊，咁嚟咧就唔怕濕身啦，同埋最緊要帶衫嚟換。咁上到嚟咧見到一個無敵海景啦。咁呢度咧就向住西邊啦，仲可以見到個無敵嘅日落景啊！如果係日落嘅時候嚟，咁側邊呢度咧就係觀塘碼頭啦。咁而家喺北角嗰邊咧都可以搭小輪過嚟嘅，咁都係一條幾好嘅航線啦。有陣時唔想搭地鐵兜個大圈咧，都可以用呢個方法過嚟嘅。咁完翻呢度落去啦，咁咧就睇下呢啲各式各樣嘅氹氹轉啦，氹氹轉呢細個玩得多，呢啲咁有花款嘅新穎氹氹轉呢，就真係要睇睇啦。見到啲小朋友玩得咁開心，做大人嘅推得辛苦啲，又有乜所謂呢？咁眼前呢個呢就好有趣啦，好似個氹氹轉嘅飛碟。咁最緊要有人肯推啦，有人肯坐，咁先至玩得成呢個氹氹轉嘅遊戲噶。咁終於有人肯推啦。哇！究竟推嗰個好玩啲啊，定坐上去嗰個好玩啲呢？呢度呢係一次打千秋，一次欣賞美麗嘅日落景色同埋美麗嘅海港景色，真係心曠神怡，一樂也。淨係呢個日落景象已經不枉此行啦。好啦，咁行咗咁耐都有啲攰啦，我而家坐下欣賞下個日落先。好啦，遲啲見啦，拜拜。